又嚟跟實成哥日站啦，咁冇錯，又係繼續連勝。咁90分鐘絕殺開大收錢。咁呢當然又係睇直播加睇飛嘅時間啦。最緊要俾埋出料記錄大家睇嘛。咁琴日出乜嘢咯？賓福特入球大。咁啊睇埋其他啦。賓福特入球大。賓福特入球大。咁睇完出料記錄之後呢，就俾多啲飛大家睇先啦。咁呢絕對唔似出邊啲垃圾嘅。咁我呢就會俾過百張連埋戶口嘅飛俾大家睇。咁唔似出邊，淨係俾幾張你睇。咁如果呢你入咗啲呢，即係成個星期呢，或者幾日先更新到一次嘅賣料呢，咁啊真係陰功咯。出邊啲賣料點解唔可以日日更新？好簡單啦，贏唔到錢咪唔更新咯。千祈唔好俾你話好忙，所以先冇時間更新。更新呢，一次呢就20分鐘都唔使嘅，做得賣料咯。一日抽20分鐘都抽唔到，佢哋唔係唔想更新戰績，而係輸到冇得更新。有腦諗下就知啦，搵錢呢就一定係慢慢平穩咁搵上去嘅，冇可能有一朝發達。錢搵錢滾雪球嘅形式滾上去呢，係全世界有錢人搵錢嘅搵錢方式。咁要跟一個可以日日更新，次次都有幾十個百張馬會戶口嘅真飛去有直播嘅成哥啊，定係跟啲成個星期都更新唔到戰績嘅賣料，就真係自己決定啦。咁啊睇完飛之後呢，咁啊睇咩咯？睇翻個直播 live。咁點樣直播 live 呢？咁講咩咯？又嚟直播 live 啦！賓福特又係連聲咁樣 send 出去啦。咁啊開聲先。好窒啊！咁呢直播呢就冇得造假嘅，咁而且呢就控制唔到啲會員講任何嘢，咁冇可能幾分鐘之內拎幾百部電話自己 send 啲號碼俾自己噶嘛，神速都做唔到假啦。所以出邊班垃圾唔敢拍賣你直播，咪知佢咩料子咯。咁啊可以睇翻啲 WhatsApp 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讚嘅，成哥勁啊，成哥醒啊！咁啊，通常呢，因為太多人啦，所以會一次過咁樣彈出嚟嘅，都幾誇張下嘅。咁我哋就冇賽馬提供嘅，淨係足球嘅啫。咁多謝成哥啊，咁啊繼續連勝啊！成哥繼續連勝啊！咁呢啲通常應該都係未識買住女士，咁唔緊要，會再教你嘅。好，咁今日係咁多啦。好，再見。